欢迎大家收睇马高斯 TV 马高斯。在开始呢条片之前，欢迎大家订阅 YouTube channel， 再揿埋个钟仔，一有新片你就会知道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开始今次嘅影片，今次就带大家去尖沙咀海港城嘅 LCX， 就喺9月8日起至到10月2日就会举行 AVA 期间限定店。咁入到铺头入面就有好多打卡嘅位啦。咁嗰啲角色嘅纸板咧就包括有明日香啊、珍稀波咁样啦。首先入到门口就会见到一部扭蛋机啦。在店铺消费够指定金额就可以扭一次，奖品都好丰富嘅，有日本直送嘅 EVA 商品，亦都有其他嘅相关周边商品，每日嘅奖品都会更换添。然后隔篱就有 EVA 主题嘅长遮，咁就有例如初号机啊、零号机同埋二号机嘅款式。再过隔篱就系 EVA 嘅潮流服饰啦，其中包括有风褛。卫衣、恤衫、同埋多款嘅短袖 T 恤。呢款 EVA 油画盲盒就120元一抽，唔想抽嘅话就480元买齐全套，入面仲有一款隐藏版添。店内都有唔少日本直送嘅商品，呢款车车都几特别，系要自己贴贴纸嘅。跟住仲有公仔啦、露营灯、砌模型嘅道具等等，不过定价方面就可圈可点啦。呢三盒嘅模型最先吸引到我嘅眼球，系同其他机械人作品联成嘅款式。另外仲有其他精品，滑板又有，帽又有，毛巾都有。呢几款 EVA 袋嘅设计够简洁，都几靓嘅。跟住仲有电子钟同埋月历啦。而呢两对物咧，就系使徒嘅图案嚟嘅。保温杯嘅黑白设计都几有型噶。咁成间期间限定店最吸引到我嘅商品就系呢两本嘅资料设定集，入面就有好多制作电影嘅相关介绍啦。最后当然唔少得 EVA 嘅模型同埋 figure。咁今次呢条片就去到呢度啦。依家呢个 channel 就有超级感谢功能，如果大家有能力嘅想支持嘅话，欢迎大家课金5元或者10元，大家嘅支持绝对系我制作嘅动力。咁中意呢条片嘅朋友记得俾个 like 我，欢迎大家一齐留言讨论。